咁啊，首先呢條啦，佢 match 00001條啦，出自 JSS 有新寫。呢條邊個出嘅？我出嘅。好啦，呢條題目其實比上次我哋嗰條比賽題目係容易啲，即係上次一個球，如果有睇啊，就係球圓嘅面積啦。佢就俾咗佢有個正方形括住個圓嘅面積，我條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咯。咁啊，即係可能佢呢度5cm，呢度12cm啊。嗰陣其實做呢啲題目咧，如果我哋解釋高中一定識一條公式㗎啦。咁啊，做呢啲題目，我哋第一件事就係畫條輔助線，等我攞個間先。畫條輔助線。咁係畫輔助線，我哋有個約定啦，就我哋記得用鉛筆去畫輔助線，因為萬一你畫輔助線畫錯咗就好大鑊嘅，如果你用鉛筆畫。稍等一下。好啦，咁我哋畫完呢條輔助線啦，就會形成一個長方形啦。咁其實依個三角形就等於依個三角形嘅，即係如果理論上呢個三角形應該係畫得直啲，全部直線嚟嘅。咁因為兩個三角形係對等嘅嘛，即係咁其實我哋呢時候你咁樣睇咧都冇辦法去睇到嘅。我哋呢時候就係延伸啦，我哋畫延伸線啦。咁延伸完呢條線啦，呢個都係5cm。咁自然呢個5cm，呢個都係5cm。咁我哋唔知佢幾多 cm 當 ycm 啊。咁個 ycm，咁呢邊都係 ycm 啊。咁嘅話，即係依兩個一樣啦。即係依兩個三角係一樣嘅啦。呢兩個三角大小一樣，面積一樣。咁呢兩個三角面積一樣，唔代表下面 A 面積一樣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延伸，我哋延伸呢條橫線啦，延伸出嚟。咁首先有12直線都係攞呢條 A 嘅呢條邊作為假設個 S， 咁呢邊都係 S 嘅呢條邊，咁佢都係12cm啊。咁呢個嘅話其實就係等於兩個就係等於咯，所以呢兩個三角形就係一樣嘅。咁因為正方形佢係兩個三角形一樣啊嘛，咁呢時候就整翻我哋所謂依個三角形同依個三角形未計咯。即係呢時候就因為佢哋因為啱先我哋講嘅話，呢兩個三角形係大小同面積都係面積一樣嘅。咁呢兩個一樣啦，咁呢兩個一樣，咁其實我就整翻一樣嘢咪一樣嘅，就係 A 啦。咁 A 嘅面積其實就係等於依個三角依嚿嘢嘅面積咯。咁呢嚿嘢佢嘅面積係幾多？呢條我哋將隻12cm 拉上去，將個5cm 拉過嚟。咁長方形嘅面積邊底乘高啊嘛，咁就係12乘5等於120啦。唔係搞錯嘢，等於60啦。12乘5，12、24、36、48、60，12乘5等於60。咁第二種計法嘅，呢個高中就會知道咯。咁啊，因為佢呢兩個邊長5，呢個一個3個嘛，咁延伸其實佢無論點，即係佢只要延伸呢條邊直到嚟呢個位，去到呢個位咧嘅話，佢呢兩個一定係對，就係一定係對邊，即係一定係兩個三角形就一定係所謂嘅面積相等嘅嘛。咁嘅話，其實我哋係可以直接得出，如果要揾呢個三角形，其實我哋淨係需要知道一樣嘢，就係我哋所謂直接將呢個12啦，再乘以5cm。嗱，呢種其實唔係任何情況都可以用到，但係喺呢個情況用到，咁之後你就會知道係咩情況用到㗎。